就將嗰種貴族咖啡嘅體驗呢，就搬到世界各地。新加坡機場最出名嘅海南雞飯，然後再加辣沙湯落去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呢個 channel。如果你哋未試過搭新加坡航空，又或者未入過新加坡機場嘅 lounge 呢，呢條片就啱晒你哋。今次呢，我就由三藩市飛去馬來西亞，中途會喺新加坡轉機，大概有9個鐘嘅 layover。聽落呢就好似好耐，但係其實只要識得利用個 lounge 嘅設施，成個過程都係好舒服。由食嘢、瞓覺，甚至乎沖涼都得。咁我就同大家分享一下我嘅體驗。首先呢，今次我第一次搭新加坡航空。之前我都聽好多朋友講過新加坡航空係比較好，咁我就終於有機會試啦，第一次啦。咁講個位先啦，老實講，比起我之前搭嘅伊凡航空呢，係闊少少、長少少。坐低嗰下呢，已經 feel 到冇咁逼夾。長途機嚟講呢個真係幾重要嘅。第二樣呢，就係個 entertainment system，個 screen 幾清，反應都 OK， 前面嘅設計呢都幾 user friendly， 有 cup holder、blanket、USB charger 同埋插耳機嘅位，你想睇戲、聽歌、充電，全部喺晒你面前。講到 movie 呢，選擇都幾多，咁有唔同嘅語言，包括廣東話、國語、英文呢啲必然噶啦。咁另外揾到有幾套比較出名啲當時比較流行啲嘅戲啦，咁有古天樂劉青雲成龍嗰啲啦。另外呢，仲有卡通同埋啲動漫片咁基本上大人細路都啱睇噶啦。不過講真啦，搭10幾個鐘嘅長途機，如果你哋想聽歌睇戲有更加高質素嘅音響，又唔想全程俾個飛機嘅引擎捱均10幾個鐘嘅話呢，其實真心建議你哋準備翻一個 AirPod， 又或者一啲有降噪功能嘅耳機呢，個體驗真係差好多。如果你係用藍牙耳機嘅話呢，你就可以配一個好似我而家手上嘅 Bluetooth receiver， 喺上面呢就可以直接充電。但係俾一個少少 tips 大家，如果你想聽到雙聲道咧 stereo 咧，咁就記得要帶多個 adapter， 咁樣先可以左右聲道一齊出嚟。好啦，去到飛機餐啦，第一餐呢，我哋就 order 咗個炒麵，入邊有豬肉、雞肉同埋白菜，味道算唔錯，係有少少偏鹹，但係飛機餐嚟講已經過關噶啦。咁呢一個呢，就另外一個餐啦，咁入邊又包括一塊麵包，然後打開出嚟呢個賣相都已經唔錯啦。咁入邊就包括薯仔啦、雞啦，同埋啲菜類，跟住仲有一個雞嘅 salad， 同埋一個朱古力味嘅 dessert。好啦，終於落機啦，一行出嚟呢，就見到個 I Love Singapore 呢個 sign， 即刻感覺成個人精神晒。我哋沿途咧見到好多花花草草同埋植物，真係靚到好似去咗植物園咁樣。呢度啲綠色真係好鮮豔，好 sharp。今日老實講，平時喺美國機場見慣咗嗰啲冷冰冰嘅建築物咧，你真係好少見到咁 greeny 嘅。呢度明顯咧係經過精心嘅設計同埋佈置。咁相比之下咧，美國嘅機場嘅綠化咧就真係低調咗少少。喺呢度嘅氛圍感咧就完全贏晒。如果大家今次行程冇買到 lounge pass 呢，或者入唔到貴賓室都唔需要驚。其實呢個區呢，附近都有好多質素唔錯嘅餐廳，食物選擇亦都多。呢度好大嘅 food court 可以任君選擇嘅，而且個座位空間感呢亦都足夠，係一個非常正嘅中轉休息站。行咗大概10分鐘，我哋終於嚟到第一間嘅 lounge， 佢個名就係叫做 SATS 或者叫 SATS。咁我哋入到去呢，就首先擺低行李，然後即刻去揾有咩食啦。首先就見到麵包類，咁見到有方包啦，有 chicken pie 啦，有croissant， 然後有肚臍餅，再過少少就見到 salad bar， 個隔離呢就有啲甜品，行過隔離呢就有白粥油炸鬼，仲有魚啦 ，grilled chicken、curry 啦。同埋一啲中餐同埋印度餐，跟住落嚟呢，就係我最中意嘅辣沙啦。呢度呢，就一碗碗準備好晒，同埋喺上面亦都睇到一個說明書點樣1、2、3個 step 嘅。首先就係滾翻熱啲麵啦，
然後再加辣沙湯落去。呢個就係我嘅完成品啦。喺呢個 lounge 度呢，都有些少嘅紅酒、葡萄酒、白酒去俾大家試下嘅。當然啦，呢度都有 coffee machine， 有唔同嘅 coffee 俾大家揀。跟住落嚟，我哋就去下一間嘅 lounge。咁我哋就去咗呢間叫做 Ambassador。咁入到去之後呢，我哋就發覺呢間比之前嗰間 set 呢係細少少。食物呢，對我自己本身嚟講呢，就冇之前嗰間咁好啦。但係有樣嘢好就係話，因為始終佢有啲食物呢係喺另外嗰間係冇嘅。咁呢啲就我都唔係太清楚啊，但應該係屬於印度餐嚟嘅。然後隔離呢，有個大嘅雪櫃。入邊包括有 yogurt 啊、奶類啊、芝士，跟住一個小型嘅 salad bar 啦。然後旁邊呢，有包裝嘅 sandwich， 咁隨時可以俾啲客人去拎走一兩件嘅。再過隔離呢，就有雪糕，咁之前我做過 research 呢，就因為知道呢間有雪糕，我先過嚟呢間嘅。咁包括朱古力、vanilla、strawberry。然後入到去 corner 位呢，就有個地方係 live station。咁佢就你可以 order chicken 河粉，然後旁邊咧亦都有一啲炸嘅春卷同埋炸嘅 potatoes， 我都當佢係飯後甜品咁樣咯，味道唔錯。都係嗰句啦，如果喺機場可以免費食呢啲嘢頂下肚嘅話，係唔錯嘅。呢碗呢就係我哋 order 嘅雞河粉啦，湯底呢就幾濃得嚟都唔會太鹹，每一啖呢都幾入味嘅。食完嘢之後呢，我哋就嚟到 TWG 呢個茶鋪。佢其實係新加坡本地嘅牌子，但係佢行呢就係高級嘅路線。咁你入到去呢，成間鋪呢裝修都好似歐洲嘅風味，好有貴氣嘅 feel。而佢最出名呢，就係有超過幾百款唔同嘅茶葉，包括紅茶、綠茶、白茶都有，仲有好多佢哋自己 blend 出嚟嘅味道，好似水果味啊、花香味。選擇真係多到數唔到。除咗茶葉之外呢，佢哋仲有賣茶包、茶具，甚至乎馬卡龍都係用茶味嚟做嘅。我本人覺得都幾特別嘅。如果下次大家有機會嚟到新加坡機場，又或者喺度轉機嘅話，我都建議大家可以入去行下、參觀下，又或者買翻啲手信。跟住我哋行到嚟呢一間喺外面睇入去非常之堂皇嘅咖啡店。佢叫 Bacha Coffee， 門口成排金色嘅罐呢，真係好似入咗皇宮咁靚。佢個名後面寫住1910呢，其實有段古嘅。最早呢，可以追溯到摩洛哥一個宮殿入邊嘅咖啡館。當年呢，連政客啊、藝術家，甚至乎一啲名人呢，都會喺度飲咖啡傾偈，係好有文化氣息嘅。而家呢個品牌呢，就將嗰種貴族咖啡嘅體驗呢，就搬到世界各地，好似新加坡機場都開咗分店。而佢哋主打嘅100% Arabica 嘅咖啡呢，係超過200款唔同嘅口味，連水果味、花香味都有，真係多到你都揀唔到。最特別嘅呢，就係佢唔止賣咖啡，佢係賣一種體驗，由包裝去到裝修都非常之誇張。跟住呢，我哋就沿路向 Terminal 2嘅方向行，然後我哋準備去揾一個 Gate E， 因為嗰度呢係會有一個休息嘅地方。而家係大概新加坡時間半夜2點鐘，咁我哋就嚟呢度附近睇下周圍嘅環境，睇邊度係如果晏啲攰嘅話，可以嚟呢度瞓一瞓、合一合。如果大家係想揾一個地方可以休息啊、瞓覺嘅呢，記住嚟 Gate 嘅 E11。跟住我哋就調翻轉頭行，我哋想 explore 下周圍有啲咩嘢。咁我哋呢度見到有另一個休息嘅地方，我哋喺度行過呢，都盡量細聲啲，唔敢講嘢太大聲，因為呢度真係好靜，大家都好 respect 大家。剛才我哋去咗2間 lounge， 咁但係我哋都冇食得太飽，因為我哋要留翻個圖去試下第3甚至乎第4間嘅 lounge。咁而家呢，我哋就去緊第3間嘅 lounge 出發啦。好
好啦，好快就嚟到第3間嘅 lounge 啦。呢間呢就叫做 Mahaba， 希望我冇讀錯啦。如果讀錯就唔好見怪啦。咁入到嚟呢，就見到幾間廁所同埋沖涼房。咁我就帶大家睇下呢間沖涼房係點樣樣。總括嚟講呢，呢個沖涼嘅地方呢都算乾淨。沖涼嗰度呢就包括咗 body wash 同埋 shampoo， 而佢旁邊嗰度呢亦都有一張長嘅凳。如果你自己一個人搭飛機呢，又驚冇人幫你睇住行李呢，你都可以將行李擺喺度。跟住落嚟呢，我都唔多講啦，我就簡單咁 show 俾大家睇下，有啲咩飲，有啲咩食，同埋有啲咩甜品啦。好啦，我哋而家轉場嚟到呢間叫做 Plaza Premium Lounge 啦。咁我哋一入到去呢，第一個印象就覺得呢個地方呢，比之前我哋去嘅 lounge 呢更加大。但令我最驚訝呢，竟然唔係個裝修，而係呢度嘅奇景。你哋可以睇下周圍呢，好多人都喺度休息，有啲呢就甚至乎趴喺台上面瞓覺。而最神奇嘅呢，就係竟然冇職員去管，亦都冇人會趕佢哋走。所以呢，下次如果你哋嚟到機場揾唔到地方休息嘅呢，你哋都可以考慮下呢一間 lounge。由於呢度人比較多，所以我哋都要兜咗2圈先揾到個 corner 位可以坐低休息下食下嘢。咁講到食呢，呢度有滷水雞，有菜，有肉，有飯。而行過少少呢，就有新加坡機場最出名嘅海南雞飯同埋新加坡叻沙。呢個呢，就係我 order 嘅海南雞飯啦，味道認真唔錯，值得推薦。咁經過9個鐘嘅 layover 呢，我哋終於可以搭下一部機 Scoot， 然後準備去怡保出發。如果我哋啱啱搭完 Singapore Airline， 然後再搭 Scoot 呢，你就會有一個好大嘅落差，因為好似所有嘢都 downgrade 咗。不過話雖如此，我哋都有一個小小嘅驚喜。我哋揾到個位之後，就發現張凳上面呢就有一個 gift bag。咁我哋打開個袋之後呢，就見到入邊有薯片啦、餅乾啦、朱古力餅，仲有個 muffin 同埋一支水。真係估唔到新加坡同埋 Scoot 呢個 Connect Flight 呢班長途機對客人都幾有心思。今次係我第一次搭新加坡航空，但係整體上嘅體驗呢，我係非常之滿意嘅。經過大概9個鐘嘅時間喺新加坡嘅樟宜機場，我覺得呢9個鐘值得，真係一啲都唔悶。咁我今次同大家行咗4間 lounge， 大家應該都心裏有數。如果係想要食一啲特別啲啊、本地啲嘅新加坡嘅海南雞飯，就可以去 Plaza Premium Lounge 啦。因為佢啲叻沙呢同埋海南雞飯呢係值得一試。咁如果你話需要去沖涼啊、休息下嘅呢，咁就係 Ambassador Lounge 啦。其實呢9個鐘呢，話長唔長，話短唔短，最緊要呢就係揾到個舒服嘅地方充下電。其實仲有好多 lounge 呢可以俾大家食唔同嘅嘢，或者係有地方俾大家沖涼。可惜呢，我淨係得9個鐘嘅時間可以幫大家體驗下。希望下次可以同大家分享一下喺其他嘅 lounge 嘅體驗。今日嘅分享呢就到呢度啦。如果你哋中意呢條片，又或者覺得呢條片幫到你嘅呢，希望你哋可以 like 同埋 subscribe 我呢個 channel。我哋下一站再見，拜拜。